尖沙咀一間高級海景酒樓嘅宴會廳入面，水晶燈閃到人眼花，台上面大紅康字貼得端端正正，原本係敬酒嘅好時辰，但我董佩琪企喺主家席隔籬，只覺得由頭凍到落腳趾尾。我嗰個絕道成隻金絲雀咁嘅奶奶屈玉蘭，樣上面戴住一條足金大豬牌，香手戴滿龍鳳鸯。佢竟然喺眾目睽睽之下，由迎賓台度將我老豆嗰邊親戚俾嘅利是一封一封咁當場拆開。佢旁邊仲企住兩個男家嗰邊嘅姑奶，三個人好似驗身咁，逐張銀紙喺度摸。哎呀，親家老豆！回玉蘭突然將大半個身挨向司儀嗰支咪高峰，生怕全場幾十圍賓客聽唔到咁，用帶住鋼碗假碎攣架子嘅手指夾起一張密紋滿嘅100蚊銀紙。你哋新界啲親戚真係特別火數喎！而家去茶餐廳食個碟頭飯搭杯紅豆冰都100幾蚊啦，竟然包100蚊做人情。我哋今晚擺嘅係鮭魚席，1萬幾蚊一圍價。你當係食大排檔啊！全場瞬間靜咗落嚟，緊接住男家嗰邊嘅親戚席傳出幾聲刺耳嘅甜笑，有幾個三姑六婆甚至指指點點，細聲講大聲笑，早就話阿好娶個窮家女唔划算啦，分分鐘要貼大床添呀！我望向被安排坐喺角落頭最接近 B 所通道嗰圍台嘅老豆董國華。佢今日特登住咗一套其實好整齊，但款式有啲過時嘅舊西裝。面對柯玉蘭嘅冷嘲熱諷，佢只係微微低住頭，雙手放喺膝頭哥上面，一言不發。但我睇得出佢隻手微微撞抖緊，似乎喺度極力壓抑住啲咩。身邊仲放住一個好舊嘅紅藍色環保袋。我心入面團火，即刻削到上心口。嗰封100蚊利是係我新界央下嘅盲眼七叔公俾嘅。七叔公行動唔方便，靠食老本過活。呢100蚊對佢嚟講已經係一份好重嘅心意。我忍唔住行前一步，想將利是搶返嚟。奶奶，利是係一份心意，你點可以當眾拆開，仲要攞嚟講？七叔公咁願出嚟飲餐茶，你咁樣講佢太過分啦！心意值幾多錢呀？夠唔夠找一碟菜錢呀？胡玉蘭白咗我一眼，用力將100蚊倒落台面，跟住由佢個名牌手袋入面抽出一份幾頁紙厚嘅文件，啪一聲派喺我面前。佩琪，既然大家都係講心唔講金，奶奶今日就同你均真啲。顧玉蘭抬高下巴，一副恩主嘅嘴臉，語氣充滿瀟灑。你屋企窮，連似樣少少嘅嫁妝都冇。我哋東家唔介意包容你，俾你過門，但係阿好始終自己開公司，我哋兩老喺太古城又有層樓，家大業大，為咗免續日後你啲窮親戚借啲意黐埋嚟載呢份婚後財產獨立書，你趁今日齊人穿咗佢啦，穿咗你先係我哋攏家嘅新抱。我簡直唔敢相信自己對以結婚大日子擺住走嘅時候，逼新抱當眾簽財產分配書呢種情節，我以為淨係會喺8點檔電視劇出現，點知竟然發生喺我身上。我低頭望向嗰份文件，睄咗一眼，內容苛刻到令人髮指。第一條，男方婚前及婚後所有資產，包括物業及公司股份，女方絕對無權過問同佔有。第二條，婚後家庭所有開支，包括水費、電費、管理費，女方必須承擔一半。如果生仔，女方要自己負責陪月同奶粉錢。第三條，若然日後離婚，女方必須淨身出戶，不得索要任何反養費。呢啲係結婚，呢個根本係賣身契。佢哋係揾個免費工人加入租卡，仲要係貼錢嗰隻。我深深吸咗一口氣，轉頭望向企喺我身邊今晚嘅新郎哥，我拍拖3年嘅老公陳龍豪，能豪絕住不挺嘅燕米服，頭髮梳到凌立立，平時嗰副溫文爾雅，對我千依百順嘅模樣，此刻竟然周然無存佢，眼神醒縮咗一下，然後竟然壓低聲音扯住我隻婚科袖又講：琪琪，你簽咗佢啦。
當係揼下我阿媽開心。我哋遲早都係一家人，簽張紙啫，唔會真係同你計嘅。你老豆俾唔出嫁妝，你簽個字當補數啦，好冇？你屋企咩環境，大家都知。我阿媽驚都係正常，你阿媽驚嫁妝。我咬住牙，忍住冷笑出聲。龍龍號，你搞清楚，你哋太古城嗰層舊樓，仲有20幾年按揭未供完，每個月供樓都要我幫你分擔。你嗰間所謂嘅公司，其實只係得3個人嘅皮包網店，上個月連出糧俾員工都成問題，仲係我私下過咗2萬蚊俾你周轉。你哋有咩家產俾我貪？你竟然叫我用簽埋新契嚟當嫁妝。我呢番話語得粗粗有力，最前排嘅幾圍親戚聽得清清楚楚，紛紛交頭接耳。有啲人望住男家嘅眼神已經變咗，充滿嘲笑。屈玉蘭塊面即刻由紅變青，再由青變黑。佢似係俾人踩中條尾嘅貓咁，猛咁跳起身，指住我個鼻大鬧：你個屎空鬼講咩話？我個仔肯要你個住新界浪村屋嘅女人，係你幾生收到？你而家現晒形啦，係咪想謀住我哋弄家嘅身家？我話俾你聽，今日你一係就簽咗呢份字，一係你就同你個窮鬼老豆即刻扯。我哋弄家唔稀罕你呢種倒貼都唔要嘅女人。係咯，旁邊個姑奶都加把口，又窮又串，真係無家教，都唔知阿豪烹你啲乜。我哋肯俾你入門，你老豆應該裝香還神啦。全場一片嘩然。好幾部手機已經偷偷舉起嚟對住我哋，準備拍下呢場怒劇。雷蚊豪見阿媽同家姐發火，立刻縮去過玉蘭身邊，用一種埋怨極點嘅眼神望住我。董佩琪，你做乜咁唔識大體？今日咁多親戚朋友大老闆喺度，你係咪要搞到大家落唔到台？我阿媽係長輩，你信下佢易唔得嘅。你老豆窮係事實。人哋俾100蚊人情，我哋講2句又點？你即刻同我阿媽道歉，再將個名簽咗佢。聽住龍龍豪呢番話，我心入面最後一點對呢段婚姻嘅幻想，徹底灰飛煙滅。原來我一直以為嘅愛情，喺佢哋母子眼中，只係一場精準嘅算計同關削。我以為龍文豪只係孝順，原來佢係一個毫無擔當、極度自私。甚至同佢阿媽一齊睇低我屋企嘅裙腳仔。我望住霍玉蘭嗰副小人得志、按章跋扈嘅悶中產嘴臉，再望住霍冷軟弱無能，仲想推我入火坑嘅衰樣，一陣強烈嘅波，深感狂上喉嚨。我真係瞌咗眼，竟然為咗呢種男人，聽從老豆嘅勸告，隱笨屋企真正嘅家底，委曲求全咁籌備呢場婚宴。以為可以換嚟真心，我冷冷咁望住台面嗰份文件，腦海入面閃過呢幾個月嚟，為咗搞呢場婚禮，韋玉蘭點樣一步一步咁將我同我老豆逼埋牆角。原來今日呢場終極羞辱，根本唔係一時興起，而係佢哋一早精心布下嘅局。由揀日子、買金器，到今日擺酒嘅座位安排，每一步都充滿住佢哋對窮人嘅惡意。望住眼前呢份厚顏無蝦嘅婚前協議，我不由得冷笑出聲。其實韋玉蘭嘅勢利同刻薄一早就露出咗狐狸尾巴，只係我自己一直俾所謂嘅愛情蒙蔽雙眼，係都要自己。記得3個月前傾過大禮嗰陣，韋玉蘭約我同老豆去酒樓飲茶傾細節。嗰日老豆着住平時去公園晨運嗰套舊風褸，手裏面仲拎住個甩咗漆嘅保溫鈕。余玉蘭一見到我老豆，由頭打量到落腳，嗰種好似睇見坑渠老鼠咁嘅嫌棄眼神，完全冇收埋。講到禮金，余玉蘭放低手上面隻白瓷茶杯，直接用一種高高在上嘅語氣話：董生，大家都係老實人。我講嘢就唔兜圈啦。你個女嫁過嚟住我哋太古城1000萬豪宅，以後唔使憂柴憂米辣金，我哋意思俾18888啦，慳個意頭好。至於金器方面，
我會送一對龍鳳鈪俾佩奇。不過而家啲後生女嫌俗氣，唔中意戴咁重。我特登叫相熟打金師傅打薄啲，輕便啲，戴得舒服。18,800禮金喺香港地，普通人家過大禮最基本都起碼68000或者88000啦。但我老豆一向唔計較呢啲，佢只係想我嫁得開心。於是點頭笑笑口話冇所謂，最緊要兩個後生仔開開心心，立金多少唔重要。點知過大禮嗰日，岳玉蘭攞上嚟嘅所謂輕便龍鳳鈪，薄到好似紫菜咁，我輕輕力一捏都差啲變形。至於嗰啲海味，更係得人驚，柏梅嘅冬菇細到好似手指尾咁大嘅參芡，仲有2煲街市特價買翻嚟嘅平價糖。老豆睇見呢啲寒酸到極點嘅過大禮物品，面色沉咗一沉，但為咗我嘅面子，佢乜都冇講，只係吽嘅咗口氣。當晚老豆私下塞咗一張10萬蚊本票俾我，摸住我個頭話：阿女，自己本意咩金器就去買，唔好委屈自己。老豆雖然唔係咩大富大貴，但買幾兩足金俾個女做嫁妝，仲負擔得起。那時候嘅我仲天真咁幫我家講好說話，覺得朴玉蘭只係孤閒啲，並唔係有心踩低我哋。顧玉蘭成日將我哋太古城層樓掛喺嘴邊，好似全香港得佢一家有樓咁。其實我好清楚，嗰層樓係佢老公10幾年前買落嘅舊樓，仲有20幾年按揭未供完，每個月供款好吃力。佢哋表面風光，實質猛咁辛窮。有次上佢哋屋企食飯，袁玉蘭用命令嘅口吻同我講：佩奇，阿豪話你哋出面租樓貴，結婚之後你搬入嚟同我哋一齊住啦。不過親兄弟明算賬，水電煤你負責。另外每個月交1萬蚊家用當交租。仲有啊，我老人家條腰唔好，以後煮飯、洗碗、拖地呢啲家務就交俾你呢個後生女當做運動啦。我哋唔請工人，都係為咗幫你哋慳錢咋。我當時聽完即刻望住浩倫豪，希望佢講句公道話。點知佢入邊入緊碟入面舊排骨，入邊理所當然咁話：係啊，琪琪，阿媽都係為我哋好，慳翻啲租錢，又有人照顧你，收工返嚟順便煮個飯，好快搞掂啦。你喺娘家都要做家務噶，當係早啲適應能家新抱嘅本分啦。交1萬蚊租，仲要包辦全家水電煤同所有家務，呢個根本唔係娶新抱，係請個要貼錢打工嘅外託。我嗰陣真係天真到無藥可救，竟然以為冧冧豪只係唔識處理婆媳關係，仲攬住結咗婚慢慢教佢獨立。回玉蘭一直睇死我，屋企窮，成日單打我老豆住新界南村屋。佢根本唔知道我老豆喺檢田同元朗嗰啲唔係南村屋，而係幾十幅相連嘅祖堂地同幾個大型收租區。老豆平時中意着阿婆底衫，踢對人字拖去茶餐廳食個爐油，表面睇落似個普通退休阿伯，但其實佢每個月淨係收租都幾百萬落袋，係個出頭出尾嘅隱形富豪。老豆由細到大都教我要腳踏實地，做人要低調，唔好用錢去衡量人。加上我之前拍拖，曾經俾錢到慳過錢，搞到一榮血，所以我一直對蒙暗豪隱份真正嘅家底。我同男家講，自己只係喺普通公司做文員，老豆係個退休漢更。我以為收起光環，用最普通嘅身份同佢哋相處，就可以換嚟一段純粹唔講金只講心嘅真愛。點知呢個社會太現實，我嘅低調同隱份反而變成咗佢哋眼中可以隨便行軟灌扁嘅軟世子。攬翻起呢幾個月籌備婚禮嘅點點滴滴，如玉蘭點樣喺酒席菜單上單單打打，嫌我啲親戚唔識食名貴嘢，龍龍豪點樣一次又一次叫我忍下啦，阿媽無惡意嘅。我真係覺得自己蠢得交關，我以為施出真愛，結果只係施出咗一淌白眼狼。啪！袁玉蘭見我一直冇出聲，
唔耐煩咁用力敲咗一下台面，打斷咗我嘅回憶。喂，董佩琪，你發緊咩白日夢啊？班綠啊！何玉蘭雙手襟埋喺胸前，下巴抬得高高，一副食硬我嘅嘴臉。快啲攞支筆出嚟簽名啦！出面大把女爭住嫁俾我個仔，你唔好以為自己好馨香，你今日唔簽就即刻同你個漢更老豆出呢個門口。冤文豪都出埋嚟，語氣帶住幾分埋怨同不耐煩。琪琪，你究竟搞乜鬼啊？簽個字有幾難啫？你係咪真係翻投我哋屋企啲錢啊？如果唔係，你點會咁抗拒簽呢份嘢？你快啲簽啦，唔好再惹阿媽嬲啦！全場人望我哋，我好無面啊，好無面！你淨係顧住你自己有冇面？我深呼吸一啖氣，將思緒完全拉返去眼前呢個金碧輝煌但令人作嘔嘅宴會廳。我望住撩弄好嗰張因為焦急而變得扭曲嘅嘴臉，突然覺得無比陌生。曖昧無，你覺得你阿媽今日咁樣落我面，逼我簽賣新契，只係為咗保護你地層未供完嘅樓？我冷笑一聲，眼神變得銳利起嚟。我轉頭望向老豆嗰圍頭，心入面嗰股被強行壓抑住嘅怒火，終於徹底爆發。苗玉蘭今晚對我同我屋企人嘅侮辱，遠遠唔止頭先嗰100蚊利是同埋眼前呢份財產獨立書咁簡單。佢由一開始安排座位嗰一刻，就已經布下咗一個極度惡毒嘅局，要將我哋父女嘅自尊心踩落地底。我狠狠咁將台面上嗰支準備用嚟簽名嘅金筆手落地下，發出啪一聲脆響，全場嘅目光再次聚焦喺我身上。滑蚊豪、和玉蘭，你哋唔使喺度唱雙簧啦！我指住宴會廳最邊緣、燈光最暗嘅嗰個角落，大聲質：你哋口口聲聲話包容我，其實由頭到尾都當我哋一家係乞兒。你哋自己睇下，你將我老豆同我娘家啲親戚安排喺邊度咗？順住我手指嘅方向，全場大部分賓客都轉頭望過去，嗰度係第38號台。正正對住南溪門口，旁邊就係廚房出菜同收集污糟碗碟嘅通道。嗰個位根本就唔係正常擺酒會開嘅席位，平時最多係用嚟擺雜物或者俾侍應企嘅盲區。每次渠房門一打開，油煙味夾雜住洗碗房陣漂白水味就攻晒出嚟。每次有人去溫所，都會經過佢哋背脊。更過分嘅係，酒樓啲侍應推住架裝滿殘羹剩飯嘅鐵車仔，就停喺我老豆張輪後面。侍應手腳粗魯，將啲餸頭鑊尾崩砰聲咁倒落個大個水桶度。我眼白白睇住一個侍應推車仔轉軚嗰陣，架車嘅鈴硬生生撞落我老豆張輪度。老豆成個人震咗一下，杯茶倒軟咗少少落佢件舊西裝度。但為咗唔想喺我嘅大日子搞事，老豆一聲都冇出，只係木木咁由衫袋攞張紙巾出嚟抹，仲要同個黑面嘅侍應點頭排笑。旁邊嘅望眼七叔公被陣果水味同油煙味攻到係咁咳到面都紅晒。睇到呢一幕，我個心好似被人用刀狂豁咁痛。我老豆堂堂一個新界大地主，身家分分鐘夠買起成間海景酒樓。平時喺元朗飲茶，邊個部長見到佢唔係不恭不敬叫聲華叔，爭住留間最大嘅貴賓房俾佢。今日為咗我呢個不孝女，竟然要喺度受呢啲瓜狼氣。冠月蘭順住我嘅視線望過去，完全冇半點羞愧，反而理直氣壯咁反起白眼，冷笑一聲：哎呀，我當咩事咁大陣仗？原來係為咗個位。佩琪，你講嘢唔好咁難聽啦。咩叫當你哋乞兒？嗰個位近門口，你七叔公對腳唔好，去冥所方便吖嘛。我係為老人家着想咋？為老人家着想，我行前一步，直逼苗玉蘭。全場咁多好位，你唔安排？1號、2號主家席，隔籬嗰幾圍明明係吉嘅，你點解要將我老豆調去垃圾桶旁邊？你懂咩啊？杯月蘭雙手叉腰，聲氣仲大過我。
前面嗰幾圍係留俾阿豪公司啲大老闆同大客坐架。你睇下人哋李老闆、陳總嗰個揸波子大佬歷史出入，傾緊幾百萬生意。你老豆同你啲新界親戚，成身陣陣萬金油除，又唔識規矩，萬一講錯嘢得罪啲貴客，嚇走咗阿豪啲生意，你揮得起咩？講到呢度，Mark 玉蘭仲特登提高八度把聲，向住前面幾圍嗰啲住西裝、扮晒成功人士嘅男嘉賓客點頭哈腰。各位老闆真係唔好意思，新抱仔鄉下出身，唔識大體，俾大家見笑啦。嗰幾個所謂嘅大老闆聽完，紛紛露出輕蔑嘅笑容，有個仲舉起酒杯向約玉蘭示意，眼神充滿鄙視，咁數過我角落頭嘅老豆，我氣到分身發抖，轉頭望向窿窿好，窿窿好，今日係我哋結婚，我老豆係主婚人，你由得你阿媽將主婚人調去窿所門口問溝飲水，你仲算唔算係男人？見窿好面色變咗變，但好快就換上一副極度不耐煩嘅表情，叉住我手臂想將我拉走。董佩琪，你夠啦！你今晚食錯藥啊？係咁喺度發癲？阿媽講得啱啊！前面啲位係留俾我啲重要客㗎。李老萬頭先應承咗，遲啲會注資入我間網店。呢單生意對我好重要，你老豆坐邊度，咪又係食嗰啲餸，有咩所謂啫？人哋李老闆坐得舒服開心，我先有前途。你做人老婆，可唔可以識得顧全大局少少？顧全大局喺佢眼中，佢嗰間連糧都出唔起嘅空拍網店，同埋嗰幾個九唔搭八嘅所謂老闆，竟然仲要過我老豆嘅尊嚴，為民好啊！你真係無藥可救。我用力揈開佢隻手，對呢個男人鐵底死心。就喺呢個時候，男家親戚席嗰邊有個飲到半醉嘅中年男人，羅有汪汪咁行去溝所，經過38號台嗰陣，佢腳步浮浮，一腳踢中咗老豆放喺掕角旁邊嗰個舊式紅藍色尼龍膠袋。個膠袋雖然舊，但拉鏈拉得好實，被個醉漢一踢，膠袋顯咗出通道中間。喂，老亨，你對眼盲噶？俾舊垃圾喺路中間剁人。個醉漢不但冇道歉，反而借醉行兇，指住我老豆個鼻破口大罵，冚鬼就縮埋一邊啦。出嚟飲衫仲帶個垃圾袋，真係大吉利是，影衰晒我哋仲家啲親戚。老豆被佢指住鬧，依然無花火。佢慢慢由張軍度企起身，雞啲條腰，伸出一雙布滿老漆嘅手，將嗰個紅藍色膠袋執翻起，拍走上面嘅灰塵，然後好平靜咁同個醉漢講：後生仔，唔好意思，係我擺得唔好，阻住你。睇到老豆沙腰道歉嗰一瞬間，我眼淚終於忍唔住奪眶而出。我老豆董國華30年前靠自己一雙手喺新界打拼買地建山，平時再大粒嘅鄉紳村長見到佢都要客客氣氣。佢一世人行得正企得正，從來未受過人哋半點面色。今日佢為咗成全我所謂嘅幸福，竟然要向一個滿身酒氣嘅無賴低聲下氣。老豆，我再都理唔到咩煩愛，一把扯甩頭上面嗰頂閃閃發亮嘅假皇冠，踩住對高踭鞋，大步衝向38號台。撇奇，你做乜嘢？入欄好豪喺後面大叫，維月蘭更加係跳晒砌喺主家席大鬧。董佩琪，你今日如果敢行過去，你就唔好指望入我太古城個門口。我當無理呢個新抱，我完全當佢哋係透明，直衝到老豆面前，一把拉住佢隻手，清音哽咽但無比堅定。老豆，七叔公，我哋走，呢餐飯我哋唔食啦，呢個婚我唔結啦。老豆望住我滿面淚水，粗粗嘅手指輕輕幫我抹走眼淚。佢眼中原本嗰種隱隱同退讓，喺聽到我話唔結嗰一刻，瞬間消失得無影無跡，取而代之嘅係一種久懷嘅
屬於新界收租大佬嘅另類眼神。阿女真係諗清楚啦，老豆把聲好沉穩，無半點慌亂。諗清楚啦，老豆，對唔住，係我盲咗眼，搞到你跟住我受委屈。我喊住點頭。老豆聽完，微微一笑，拍咗拍我個膊頭，傻女，老豆點會怪你？早啲睇清楚呢班人嘅真面目，好過你嫁過去受一世氣。講完，老豆轉過身，目光如炬咁望向主家席上正喺度得意洋洋嘅窩玉蘭，同埋嗰個自私自利嘅弄豪。佢慢慢將手上嗰個一直被男家嘲笑嘅紅藍色膠袋放上台面，拉開咗上面條拉鏈。親家奶奶，老豆把聲唔算大，但中氣十足，竟然壓過咗全場嘅嘈雜聲。你頭先話我哋董家無嫁妝，會拖累你哋撈家，係咪？門若劣難埋雙手，不可一世咁行過嚟2步，嘴角充滿嘲諷。點啊？睇你個袋咁嘅款，難道入面裝住2條發霉金條啊？拎出嚟見識下啦，等大家睇下你新界人有幾富貴。老豆無理佢嘅冷嘲熱撲，手伸入個膠袋入面。本來我見阿豪呢個後生仔平時對我個女都算千依百順，以為佢值得託付終身，我都準備咗少少心意，打算今晚正式交俾佢哋2小口做個保障。老豆入邊講，入邊由膠袋入面抽出一張過咗膠嘅硬紙卡，同埋一串掛住幾條沉甸甸黃通鎖匙嘅大鎖匙扣。不過而家睇嚟，你哋用家大業大，根本睇唔上我呢啲藍通藍鐵。老豆冷笑一聲，將手上面嘅嘢直接趴喺旁邊一張冇人座嘅空台上面，啪一聲，全場再次安靜落嚟。最靠近通道嘅幾個男家親，即好奇咁伸長條件望過去，路佢哋睇清楚台面上嗰2樣嘢嘅時候，原本嘲笑嘅表情瞬間僵硬，眼珠差啲跌咗落地下。嗰幾個本來帶住鄙視眼神，伸長條件望向38號台嘅男家親戚，睇清楚台面上嗰張過膠硬紙卡上面嘅字之後，其中一個姑姐嚇到眼珠都差啲跌出嚟，忍唔住失聲尖叫：九龍站天玩高層海景4房大單位，柯主董佩琪，冇按揭，一筆過俾清。姑姐呢把尖文嘅聲音好似平地一聲雷咁，瞬間傳遍成個宴會廳。原本怒哄哄準備食花膠2湯嘅賓客，全部停晒手上面嘅動作，整個大廳靜到連跌條針落地下都聽得見。老豆企定定喺度，雙手依然係平時嗰副氣定神閒嘅姿態，慢慢講：呢串黃銅鎖匙係貼買個班委嘅大門匙。本來我諗住阿豪間網店生意唔穩定，親家奶奶你哋太古城層樓又要供，唔想我個女嫁過去捱苦，我就管相熟經紀全數俾錢買咗層樓，當係佩琪嘅嫁妝，等佢哋2個結咗婚直接搬入去住，輕輕鬆鬆建立自己嘅小天地。老豆頓咗一頓，目光冷冷咁受過主家席。點知親家奶奶你財大氣粗，連我哋呢啲新界窮親戚都容唔落。既然係咁，呢份嫁妝我睇都冇必要攞出嚟獻累啦。冇可能，絕對冇可能。韋玉蘭成個人彈起，面容扭曲，指住老豆大叫：你個住新界坑渠旁邊嘅漢更，點會買得起幾千萬嘅天居啊？呢份屋企肯定係假嘅。你去深水埗街邊檔揾人印出嚟扮嘢係咪？想喺度充大頭鬼我哋江家？你發緊夢啊？係咯，天禁喎，講出嚟都唔面紅。男家嗰邊嘅親戚立刻附和，企圖用嘲笑嚟掩飾心虛。俞文豪都極起眉頭，行前2步指責我：琪琪，你老豆搞咩啊？為咗啖氣，攞份假屋契出嚟丟人現眼，你快啲叫佢收埋啦！險今晚仲唔夠肉酸咩？就喺呢個時候，主家席旁邊嗰幾位所謂嘅大老闆貴客入面，有個着住深色西裝、頭頂微褲嘅中年男人行咗出嚟。佢本來只係八卦想睇下咩事，點知一行到過嚟，
目光落喺老豆面上，成個人突然好似觸電咁震咗一下，手上面杯紅酒差啲倒冧。搞乜嘢啊？魏生，你搞咩搞到亂晒大龍啊？個男人話講到一半，猛咁吞咗啖口水，急急腳衝到老豆面前，腰都挨埋，語氣充滿不可置信同極度嘅恭敬。華真係你啊，華哥！全場人再次愣住。華玉蘭見到呢個男人，立刻換上一副康媚嘅笑面，迎上去講：哎呀，李老眼，驚動到你真係唔好意思。呢個窮阿伯係我未來新抱嘅老豆，新界鄉下佬唔識規矩，喺度發窮惡。我即刻叫人趕佢走。你同我收聲！李老闆猛咁轉頭，用盡全力對住華玉蘭咆哮，嚇到華玉蘭成個人縮咗一縮。李老闆面色鐵青，指住華玉蘭個鼻破口大罵：你話邊個係窮阿爸？你知唔知華哥係邊個？新界西北最大嘅物流坑大業主啊！元朗、金田幾十幅相連地皮，10幾個大型貨坑，全部都係華哥嘅名下。我哋公司包埋全港幾間最大型網購平台嘅總坑，全部都係租緊華哥啲地。李老闆越講越怒氣，轉頭指住窿窿豪，手指都震埋。蒙嫩豪，你係咪彎咗線啊？華哥身家起碼幾十億，平時我哋班老灣想約華哥飲餐茶，都要排幾個月期去福臨門定天字1號房，等佢老人家賞面。你居然叫佢作名所門口聞高水，你係咪想害死我啊？呢番話一出，成個宴會廳旁計俾人助咗靜音掣。余玉蘭面色瞬間煞白，白到好似張白紙咁，對眼瞪到極大，嘴唇不停咁震。幾十億大業主，佢唔係做漢更嘅咩？華哥係去自己啲坑巡視義務當神魂啊！你班有眼無珠嘅井底之蛙！李老眼鬧完屈玉蘭，立刻轉向老豆，連連鞠躬批罪。華哥真係對唔住，我完全唔知今日係細侄女擺酒，如果唔係我實封封大利是過嚟。能豪呢個衰仔，有眼不識泰山，你千祈唔好怪罪落我哋啲租客度啊！下個月將新租約李老晚，唔關你事，你坐翻埋位先。老豆微微點頭。語氣平靜但充滿威嚴。李老闆如畫大赦，抹住額頭啲冷汗，退埋一邊，連望都唔敢再望旺家母子一眼。李老闆退開之後，立刻轉身對住蘇倫豪怒吼：蘇倫豪，我原本諗住注資300萬入你間網店，係見你做嘢算勤力，但你連自己外父堂堂大業主都敢咁樣侮辱，你份人根本無品特無底薪。我哋嘅合作即刻取消，以後唔好再揾我。雲文豪聽到取消注資4個字，成個人好似俾雷劈中咁，腳都軟埋。佢間空白公司全靠李老闆呢筆錢救命，而家冇咗，等同直接執笠。直到呢一刻，凌豪同咩玉蘭終於如夢初醒，佢哋望住台面上嗰張天長屋企，再望住我同老豆，眼中原本嘅鄙視同弱張，瞬間被無盡嘅喊亂、恐懼同後悔取代。若玉蘭變面快過翻書，上一秒仲鬧我係坑渠老鼠，下一秒已經推開前面啲賓客，直衝過嚟，一把拉住我隻手，笑到連面上面啲粉都跌落嚟。哎呀，弟媳啊，誤會，全場都係誤會啊！奶奶頭先同你開玩笑咋嘛？試下你受唔受得氣？做我哋窿家新抱要識得忍讓啊嘛！你睇你當真添？哎呀，親家老爺真係客氣，送層天相做嫁妝咁破費。阿豪仲唔快啲多謝外父？富蚊豪都好似狗見到骨咁流過嚟，死扯住我件婚紗，眼淚都別埋出嚟。琪，我錯啦，我頭先一時糊塗，俾阿媽講兩句就分咗頭。你知我幾愛你噶，我哋拍咗3年拖，點可以話散就散？你原諒我啦，我發誓以後咩都聽你話，你叫我坐邊我就坐邊。我哋聽日就搬去天嘅，唔同阿媽住啦，好冇？望住眼前呢對件風洗舵、端太白出嘅母子，
我心入面再無半點波瀾，只有一陣陣作嘔嘅感覺。放手，我用力分開容良浩同 Will 玉蘭隻手，嫌棄咁拍咗拍自己件婚紗，好似掂到咩污糟嘢咁。我轉身行返去主家，將台面上嗰份厚厚嘅婚後財產獨立書攞起，喺羅玉蘭同丁聯豪面前用力一撕為二，再撕為四，直接將啲碎紙叮落佢哋兩母子塊面度，碎紙好似雪花咁飄落，打喺羅玉蘭充滿錯愕同驚恐嘅臉上。羅玉，你頭先唔係好威㗎咩？唔係經我啲新界窮親戚黐過嚟串咩？我居高臨下咁望住佢，語氣冷若冰霜。你哋嗰層供成20年嘅太古城舊樓，仲有每個月嗰1萬蚊家用，留翻俾你自己慢慢享受啦。我董佩琪高攀唔起你哋窿家呢種侯門，琪琪唔好咁啦，我真係知錯啦。尹文豪想衝過嚟攬住我，被我一個凌厲嘅眼神力退。尹文豪，你連自己老母無理取鬧都唔敢出聲，為咗少少利益就出賣尊嚴，你根本唔配做男人。我指住佢個鼻，字字收抽。由今日開始，我哋恩斷義絕。你間撲浪網店自己執手尾啦。我轉過身，行返去老豆身邊，挽住老豆側手臂。老豆，七叔公，我哋走，呢度陣舊水味同人渣味混埋一齊，真係臭到令人作嘔，多一秒我都唔想留。我大聲講道，全場碌着無聲，冇人敢出聲阻止。老豆因為咁望住我，拍拍我手背。好，阿女，我哋返元朗食燒話，好過喺度食二手油煙。臨行出大門之前，我突然停低腳步，轉頭望向合院喺地下嘅龍夢豪同企喺度發騰嘅貝玉蘭，冷笑一聲：哦，差啲唔記得提你哋。今晚呢50圍海景養魚酒席，係你貝玉蘭為咗充大頭鬼，要面子而檢提訂嘅。我哋董家一口餸都冇食過，呢幾十萬嘅找數單，你哋翁家自己慢慢找啦。講回，我頭都唞回，同老豆、七叔公仲有成班新界親戚，浩浩彤彤咁行出宴會廳，身後傳嚟嘅係酒樓經理催促結賬嘅聲音，同埋鋪玉蘭撕心裂肺嘅嚎哭聲，仲有統能號崩盤嘅怒吼，走出酒樓大堂。迎面吹嚟一陣清涼嘅海風，我深呼吸一口氣，卡咗身上嗰件重點點，拎得人唞唔到氣嘅婚紗外套，用力對落旁邊嘅垃圾桶，抬頭望住維多利亞港璀璨嘅夜景，我嘴角忍唔住揚起一抹輕鬆嘅笑容。雖然今日無結成婚，但我終於踢走咗一對極品吸血鬼。董佩琪嘅人生由今日開始，先至真正屬於我自己。返到元朗，老豆包咗大榮華酒樓最頂層嗰間特大貴賓房，成班新界親戚坐埋一齊，熱辣辣嘅蘇雲比、野味嘅圍村盤菜捧晒上台，大家有講有笑，氣氛比起頭先喺尖沙咀嗰間死氣沉沉、充滿銅臭味嘅海景酒樓唔知好幾多倍。盲眼七叔公咬住件炆豬肉，笑到現牙唔見眼。阿琪啊，七叔公雖然眼蒙，但心水清。嗰個姓翁嘅衰仔印堂發黑，一副黑薄相，你飛咗佢就啱啦。我哋董家啲女點可以去受外人氣？老豆幫我入咗隻大燒鵝髀落碗度，暖暖慈祥咁話：阿女食多啲，今日你做得好，敢愛敢恨，拎得起放得低，先至係我董國華個女。以後有老豆喺度，無人可以恰你。咬住香脆嘅燒麥皮，感受住屋企人無條件嘅支持，我一直強忍住嘅情緒終於放鬆落嚟，眼淚吧嗒吧嗒咁滴落飯碗度。不過今次唔係委屈嘅眼淚，而係重獲新生嘅喜悅。就喺大家食得開心嗰陣，表弟阿偉個手提電話突然狂響。佢頭先特登留喺海景酒樓睇熱鬧，而家喺家庭群組度發咗幾段短片出嚟。咩？大家快啲睇，嗰兩母子俾人追數啊！阿偉興奮到大叫，我約開短片，畫面入面
咩越南同農林豪俾幾個身形魁梧嘅酒樓經理同保安團團圍住，狼狽不堪。經理手上攞住部計數機，面色冷若冰霜。農生，今晚50圍海景酒食，加埋啲名貴酒水同加一服務費，總共488000，麻煩你找咗條數先。碌卡定現金？聶吳豪面如死灰，攞出銀包入面嗰幾張信用卡，逐張遞俾收銀員。結果部機都嗶嗶聲，顯示餘額不足。佢間空提網店早就負債累累，顛到有錢俾幾十萬找數。捐玉蘭見勢色唔對，居然仲想發窮我，一屁股坐喺地下大撒把。你哋搶錢呀？我都未食過啲餸，個新抱又走咗佬，蚊咩要我俾？我冇錢，你哋攞條命去啦！經理完全唔受佢呢套，冷笑一聲：女士，菜單係你親自簽名作實嘅，天花板啲水晶燈，最貴嗰啲花膠排翅，全部都係你話要加嘅。你而家話唔俾？保安即刻鎖門報警，話有人食霸王餐，運便打俾報館，等全香港睇下太古城恨太點樣走數。一聽到要報警同上報紙，男家嗰邊原本仲留低睇戲嘅親戚嚇到雞飛狗走，有個姑姐走得太急，連隻高踭鞋都攆埋嘅門口，冇人肯留低幫佢哋短肢。最後一段片係龍行豪被逼到無路可退，科喺地下打電話借貴利，大耳窿開出極高利息，佢含住泡眼淚簽下借據，先至甩到身。回玉蘭跟喺佢後面行出酒樓，頭髮散亂，連平時最重視嗰個名牌手袋都刮花晒，好似隻落水狗咁。睇完呢幾段片，我心入面最後一絲慰藉都煙消雲散。多行不義必自讓，呢啲就係佢哋貪慕虛榮、狗眼看人低嘅報應。經過嗰晚之後，我徹底講斷咗同莊林豪嘅所有聯絡。我無再反出面嗰份月薪萬幾蚊嘅文員仔工，而家正式返咗老豆間地產投資公司，幫手打理新界嗰幾十個大型物流倉同收租業務。一連過咗3日，生活終於重回正軌。呢日晏晝，我揸住架低調嘅黑色房車去錦田巡視其中一個剛剛翻新完嘅巨型冷鏈物流倉，啱啱同租客簽完新合約，行出大閘就見到一個蓬頭垢面、成身酸臭味嘅男人企喺路邊，係龍倫豪。佢對眼煲滿紅筋，下巴生滿厚厚嘅灰筋，件着衫又污糟，同平時嗰個姿整，成日住名牌扮後生才俊嘅慫冧豪判若影人。佢一見到我行出嚟，好似執到救命稻草咁，發癲咁豁過嚟，企旁邊幾個身形健卜嘅漢更阿叔眼明手快，一把將佢接住，反扭佢雙手地喺旁邊嘅鐵欄度放開我。我係你哋老細嘅老公啊！你哋班漢更敢掂我？溫文豪死到臨頭，仲喺度擺款，大呼小叫。我慢慢行埋去，對住漢更阿叔擺手，示意佢哋鬆開少少，居高臨下咁望住佢。溫文豪，你點揾到嚟呢度？衛龍豪見我肯行埋去，即刻雙腳一軟，直情跪咗喺地下，喊到一把鼻涕一把眼淚。琪，我周圍問人，死笨爛，分先打聽到華哥啲康喺邊，我求下你救下我啦！我冷眼睇住佢表演，雙手埋喺胸前，冇出聲。琪，我知錯啦，我真係知錯啦。屈文豪見我冇反應，開始出動哀兵政策，猛咁隻自己塊面。呢幾日我無覺好瞓，滿腦子都係你。我哋3年感情，你唔好咁狠心啦。你老玩撤資，我間公司隨時鏟。酒樓條貴利數又逼到埋嚟，啲大耳窿日日上太古城淋紅油。我阿媽嚇到入咗醫院啦。你幫我同華哥講聲，借300萬，唔係借500萬過我周轉下好冇？對你哋來講只係散紙咋嘛？我聽完忍唔住大笑出聲。原來搞咗一大輪，佢根本唔係掛住我，
而係掛住我老豆個荷包。越浪豪，你真係唔見棺材唔流眼淚。我踎低身盯住佢對眼，眼神冰冷到極點。3年感情，你真係好意思提？你係掛住我，定係掛住天邊嗰層樓同我老豆啲錢啊？活唔豪猛咁搖頭，企圖推卸責任。唔係，我真係愛你噶。嗰晚都係我阿媽逼我噶。你知佢份人要面又霸道，我做人仔女冇辦法逆佢意咋嘛。我而家同佢炒大王，搬咗出嚟啦。只要你肯原諒我哋聽日即刻去註冊，以後唔理佢，好冇？啪！我毫不猶豫，狠狠咁一巴掌刮落佢塊面度。呢一巴打得又響又脆，Whitman 豪成塊面即刻浮起5隻手指印。呢一巴係打你滿口大話，推卸責任。我企起身，指住佢個鼻，一字一句咁密爆佢嘅虛文。你唔好再扮無辜啦！你阿媽霸道係一回事，但你自私懦弱先係最致命。過大禮嗰陣，啲發霉冬菇逼我簽嗰份財產獨立書，將我老豆安排去捉所門口文教水，邊一樣你唔知情？你根本由頭到尾都默許你老母踩低我哋。我越講越勞氣，逼近佢一步。你從來都冇企出嚟幫過我講半句公道話。你以為推晒落老母度就可以洗底？你根本就係一個徹頭徹尾嘅裙腳仔，自私精，有着數就自己攞，出咗事就話老母做助見牌。你呢種廢物，連幫我老豆洗方所都唔配。屈林豪俾我鬧到面如死灰，成個人高軟喺地下，眼中充滿絕望同難以置信。佢大概從來冇諗過，以前嗰個對佢千依百順、百忍成金嘅董辟奇，會變成今日咁冷酷無情。KK， 你真係一啲舊情都唔念。佢爭賭住問偶情，當你同你阿媽當眾侮辱我老豆嗰一刻，我對你已經連一絲怨懟都無剩。我轉過身，唔想再多睇佢一眼，對住旁邊嘅漢更廣華叔報警，話有人喺私人地方自由，順便同村口啲兄弟講聲，以後見到呢隻流浪狗，直接亂棍打出去，唔使客氣。收到，大小姐。近更華叔大聲應承，隨即拎出對講機叫人。我頭都後回咁拉開車門，坐上卡落刮馬座，隔住車窗，我睇住滅豪被幾個牛高馬大嘅村莊兄弟好似拖死狗咁拖走。佢陣陣絕望嘅哀求聲漸漸遠去，踩下油門，引擎發出低沉嘅轟鳴聲，房車迎搶而去。循倒後鏡睇住嗰個曾經令我委曲求全嘅男人徹底消失喺視線範圍，我心入面有一種前所未有嘅暢快。斷父男人最狠嘅報復，唔係同佢暗吵，而係企喺佢永遠高攀唔起嘅位置，咀住佢自作自受，跌入無底深淵。而我嘅精彩人生而家先啱啱開始完結。多謝大家收聽，記得訂閱，俾個讚、轉發同埋留言評論，多謝晒。